哇！粉絲們，大盤魚哦！ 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介紹嘅咧，呢個就係大盤魚啦。我哋呢度嘅湯料會特別啲。我哋係胡椒奶嘅，飲咗落去咧會好緊張，好緊張啊！會緊張啲，有胡椒奶味啊嘛，會特別啲咯。跟住用嗰啲材料就係有索當、有拿啦。有呢個紅棗魚咯，最緊要嗰啲嘢係新鮮咯，嗬。係。跟住有豆腐、有菇種類嗰啲咯。跟住我哋又用嗰啲多少藥材咯，葱頭仔咯，跟住葱頭仔放啲牛油落去陳香佢，至嚟煮個湯嘅。跟住鏟胡椒咯，俾你胡椒香上嚟咯。好。牛油比較貴香啲咯。哦。牛油葱爆嗰啲藥材葱頭仔咁樣咯，可以睇到個味出嚟啦。係冇錯，爆到佢夠新夠香啊！跟住落白胡椒啦，自己打嘅咯，唔係買皮嘅，自己打。哇！我自己打點香啊！哇！攰咗嗱，胡椒攞你自己打㗎。沙拉屈胡椒馬來西亞最出名㗎啦。跟住橙香去煎咯。OK， 跟住落我哋嘅上湯咯。哇！我哋嘅上湯咧又係煲老雞啦。係啦。日日都煲嘅。日日煲啊！所以一間餐館係只有上湯咧，你煮出嚟嘅肯定係好食嘅。哇！呢一個湯咧，可以飲落去我又好正咗啦。哇！跟住落生米咯。哇！喺味道出咗先咯。係。所以師傅咧一層一層嘅味覺嘅層次感要呈現出嚟，所以等陣嘅食落去咧，你會追你追到好緊張啊！所以到時應該係緊張大盤魚啊！好。哇！粉絲們，呢一個咧嗌做緊張大盤魚啊！點樣嗌緊張咧？等人你越食越緊張。Hello， 粉絲們啊！哇！我同你講咧，第一咧，呢一個湯底好特別啦，呢個係上湯咁係用咧嗰啲沙拉屈胡椒咧，再加上奶啊，所以咧佢嘅奶香味咧好重啊！所以咧你飲落去咧好甜，海鮮帶出嚟嘅甜味，再加上咧。好似啲胡椒湯底咧，你食到就滿身大汗，就變到好緊張啦。如果你唔食得辣咧，到時你可以嗌魚露湯啦嚇。嗱，我嚟睇下，我哋有新鮮嘅蝦啦 ，OK，跟住咧，我哋今次用呢個係紅棗魚啦，另外咩魚到時呢度有嘅，你同我哋講。紅棗魚就288啦，如果非洲魚就168啦，跟住咧有豆腐入邊咧大概有10幾種嘅材料，跟住呢個好處係點樣咧？你仲可以自己再加料，好似火鍋咁樣。到時你慢慢就越食越爽啦，大盤魚，正啊，個湯又正哇，越煮越甜喎，嗰啲肉嗰啲紅棗，哇，好得頂啊，可以嚟試啊呢個嘢。係，呢個大盤魚正啊！你覺得好食喺邊度？個魚夠清甜新鮮。佢蝦，跟住佢個湯，跟住佢用嗰啲包菜同埋嗰啲海鮮整到好清甜。哇！如果你4個人，你淨係呢煲嘢已經夠飽喎。夠飽啦，跟住。